弟兄姊妹平安嚇。咁咧，我剛啱咧就完成咗一個靈修嘅計劃。咁呢個靈修嘅計劃咧，佢裏邊咧就包含咗咧新約同埋舊約嘅。咁當我去睇到新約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咧我係比較熟悉嘅，因為咧新約裏邊咧講到耶穌啊嘛。咁我又好清楚喎，耶穌咧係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邊。擔當了我們的罪，又為我們復活，預備天堂作為禮物送給我們。好，當 我看到舊約的時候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好像沒那麼熟悉的，因為什麼呢？舊約裡面是講到我們的耶和華上帝，即是我們阿爸父的天，阿爸天父。我就想起，所以你們要完全像你們天父完全一樣，咁我就知道，咁我唔完全噶嘛，咁我真係有少少咧，我覺得，咦，唔通我哋嘅上帝，我哋阿爸天父咧，佢會唔會咧攞住一支藤條嘅咧？當我一有曳曳嘅時候咧，佢就會 fit 下我嘅喎，所以我有陣時我諗啊，我都係咧唔好靠咁近喎，可能咧要嚇企遠少少嘅。咁但係當我睇到出埃及記第十四章嘅時候咧，出埃及記十四章咧就係耶和華俾以色列民咧一個嘅神蹟。嗱，咁樣我咧就係一個咧好中意食雲吞麵嘅人嚟嘅。咁我諗起哇嗰啲彈牙嘅靚面啦，用咧牛骨熬咗好耐嘅湯底。哇！我就好開心，但如果有一日你冇機會再食噶啦，甚至你下一代，佢哋根本連咧雲吞麵係乜嘢，佢哋都唔知啊！咁我就去諗下，哇！以色列民佢哋嗰個境況，佢哋咧被喺埃及嘅時候做咗奴隸咧幾百年嘅時候噶啦。如果有一日有人話俾佢哋知喎。哇！你哋中意食嘅嘢，食乜都得。你哋中意食乜都得啊！嗰種嘅心情咧，我真係會咧體會得到一啲嘅。哇！咁於是乎有200萬呢、這個時候啊，以色列人咧有200萬做緊奴隸嘅人，佢哋一齊可以浩浩蕩蕩，唔單止有中意食嘅嘢，而且仲咧去到一笪咧應許之地。流奶與蜜之地啊！你話嗰陣時嗰個場面咧會係點樣咧？弟兄姊妹，真係好浩浩蕩蕩，200萬嘅人，仲加埋咧佢哋所有嘅財產喎，即係話佢哋牲畜啊，所有嘢一齊走，一路咁樣行，浩浩蕩蕩咁行，一路行向住佢哋應許嘅地方行。兩旁係乜嘢啊？高山峻嶺咯！哇！我哋真係讚美我哋上帝啊！因為神啊，你嘅創造幾咁偉大，真係壯觀。一路行，前面一個汪洋大海喎，好壯觀一樣。好啦，呢、這個時候另一邊廂啦，就係、是、咧埃及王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埃及嘅法老王啦。佢就諗起一樣嘢，哇！有冇搞錯啊？200萬喎，200萬嘅奴隸啊！你知唔知道我損失咗幾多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就等於咧，如果今日我話俾你知。恒生指數啊，今日咋跌咗20000點啊！你有咩感覺啊？哇，唔得！所有啊，識打仗嘅所有嘅兵，所有嘅戰車，所有馬匹一齊出發，捉翻嗰200萬人翻嚟啊！好啦，其實咧，我哋又會諗起一樣嘢。當一個人咧，如果佢好驚嘅時候，哇，好懼怕嘅時候，咁咧人會。大叫喎，或者咧喊，甚至咧有人咧會暈低。呢個時候，一班嘅以色列人開始有一啲嘅聲音。點解咧？哇！原來咧佢哋話：你哋睇下埃及嘅軍兵咧追到嚟啦！嗱，環境其實冇變到嘅喎，兩邊都係咧高山峻嶺。哇！前面一個汪洋大海，不過多了一樣嘢，就是咧嗰邊咧有埃及嘅官兵追緊嚟，咁啊變咗咩咧？就變咗咧
前無去路，後有咩啊？後有追兵。哇！呢次咧死梗。哇！呢次我哋死梗啦。我成日咧睇到依次嘅經文嘅時候，我諗起咧以色列民咧有一句咧好精警嘅説話，因為咧喺而家依個社會成日都聽到。哇！你呢個摩西，埃及冇地方死啦，你帶我哋嚟曠野呢度死，哇！真係好精警。但係咧，我又諗下。我哋睇到出埃及記第十四章嘅時候，出埃及記第十四章出現咗咧，有一個字咧係相同嘅，出現咗四次。呢個係咩字呢？就係咧個漢字。出現咗四次呢個漢字，係乜嘢人漢？乜嘢嘅情況之下出現呢個漢字？有一個漢字咧，其中咧就係以色列民講嘅，佢就話。哇！你看埃及的追兵追緊嚟，我哋死緊啦。另外有三個漢字咧，就係、是、耶和華我哋嘅神咯。你嘅阿爸父同我哋講噶，係講乜嘢啊？佢話：看耶和華今天喺你身上嘅救恩啊！你哋今天所看見嘅埃及軍兵，永遠不會再看見啦。哇！這個時候我就有一個諗法。環境冇變到啊，弟兄姊妹，但係我哋嘅心境就變曬。點解啊？原來咧，我哋有陣時我哋睇一啲嘢，當我哋咧喺個困境或者個困局嘅時候，我哋一睇，我哋就睇到呢一啲埃及嘅軍兵，睇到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我哋咧就似乎咧忘記咗我哋嘅。阿爸天父咧，同我哋講嘅嘢，我哋應該睇嘅嘢。弟兄姊妹，假如咧對我哋嘅神呢一份救恩咧有信心嘅人，這個時候我哋一定要咧捉緊神嘅應許，同埋咧神對我哋嘅勸告。我哋咧要睇住神啊，佢對我哋嘅呢份嘅救恩。神應許了我們在出埃及記十四章十四節，耶和華必為你們爭戰，你們只管靜默，不要作聲。哇，其實你想想幾正啊，原來呢我們不用出聲啊，我們不用出聲啊，神一定為我們爭戰啊，我們什麼都不用做，就是看我們這個天父他的作為，所以好寶貴，更加咧讓我喺當中咧，我有一個嘅體會，就係咧唔單止我哋好熟悉嘅，我哋依位主耶穌咧，佢為我哋喺十字架上邊受死，買贖咗我哋。原來啊，我哋嘅天父啊，更加嘅愛我哋。我哋嘅天父點樣啊？佢啊差派佢獨生兒子耶穌嚟到呢個世界，為我哋嘅罪咧。是擔當曬我哋嘅罪，更加咧，耶穌而家喺父神嘅右邊啊，為我哋代求。耶穌咧愛我哋啊，耶穌咧就差派聖靈嚟到呢個世界，住喺我哋嘅內心裏邊。今天啊，主聖靈就喺我哋內心嘅裏邊，教導我哋一切當走嗰度。我哋咧滿心歡喜嘅，我哋去讚美我哋耶穌，我哋去感謝我哋嘅天父，我哋去。高舉我們的聖靈。今天呢是我少少的分享，自己覺得就 都 OK 的，因為以我才幹來說這麼差不多、因為、這個分享的過程呢就是真的我在三號九月三號的時候我要、分享的一個靈修的計劃，那就變了呢那個時限就有了局限，我就即係可以講嘅就係咁上下多咯。你意思即係要短？係啊，要短一啲啊，因為可以俾到咁多時間我咯。即係呢個係一個你教會俾你嘅嗰個要你分享嘅一樣嘢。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完成咗個靈修嘅計劃，咁就想咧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喺個計劃裏邊咧我有咩嘅得著啦，同大家少少嘅分享咁樣咯。OK。
OK， 嗱，咁我想問下你嗰個主題係乜嘢咧？主題咧，其實係講神咧係嘅俾我哋嘅神蹟嘅，呢個係一個最重要嘅主題。另外裏邊咧亦都有講到有其中包含咗幾樣嘢咯。OK， 啊，即係講到神蹟，咁由神蹟點樣從呢個靈修計劃點樣配合？點樣配合咧？我哋就係、是。我哋喺靈修裏面，其實我哋會思考好多嘢啦。就因為我講到出埃及記第十四章，尤其是咧第十四節嗰度啦。咁我就利用呢節嘅經文咧去默想啦。所以就幫呢個嘅靈修計劃佢係配合翻。OK， 嗱，佢裏面你講到四個看啦，即係其實呢個比較深刻嘅。咁你嗰個目的係想啲人點樣啊？個目的咧，我想咧就係、是、大家知道啊。神要我哋睇乜嘢，同埋咧，我要知道咧，大家如果我哋唔睇神要我哋睇嘅嘢，睇咗我哋自己想睇嘅嘢，又會變成點咧 ？OK， 嗱，即係呢個你嘅重點嘅。咁我想問你，你有冇留意你講呢個重點嗰、那個發揮，你覺得多唔多咧？即係你講咗個經文啦。但係跟住呢個發揮點樣看，你有冇繼續發揮落去咧？其實可以繼續發揮的，只是呢局限了時間嗰方面呢，所以我沒有詳細在這四個，即係依四方面再詳細發揮。好啦，嗱，你跟住落後面嗰啲咧，就好似同個看念冇乜直接相關。咁所以我覺得你後面嗰啲反而你省略咗。就講翻呢四個看係乜嘢意思啦。即係應用喺人可以睇敵人，可以睇困難。咁我哋係睇住啊。我靈修的困難，我沒有時間，或者我跟神關係的困難，這個就是實際了，即是想實應用性。然後呢看神的恩典，神怎樣改變我們，神怎樣更新我們，神行的神蹟，那你就即說明看什麼不看什麼，看神的應許，那我們就會即由這個經文應用在實際的生活，咁佢咪會記得呢幾樣嘢咯。咁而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你就前面嗱，佢俾你幾多時間啊？10分鐘。OK， 10分鐘。嗱，當你有10分鐘咧，咁你就善用啦。前面嗰度講少啲咯。嗱，你用咗啲時間咧，就講咗乜嘢咧？講咗話係以色列人出埃及，哇！將來咪食可以食雲吞麵啊，即係你唔係雲吞麵啦，即係你去到嗰地方咧，流奶與蜜好多嘢食。你就用咗時間講一樣嘢啦。咁嗱，呢樣嘢如果你都係一個重點嘅其中一個重點之一咧，咁你又發揮咯喎。即係話咧，進入神裏面咧，就好似進入迦南地啊。即係其實聖經都係用呢樣嘅比喻啊，係咪？進入迦南地就有呢啲咁嘅流奶與蜜之地。其實我哋信耶穌咧，唔係淨係信咗耶穌就得救喎，而係進入神一個好豐富嘅恩典。你要發覺神有咩豐富恩典俾我哋咧？真係可以裡面平安輕省，冇煩惱，冇重擔，冇內疚，冇指責，輕省嘅，有能力嘅，可以服侍人嘅。進入呢個流奶與蜜之地，就將呢個應用出嚟啊！即係人聽完之後咧，攞到個 main points。睇聖經咧，係可以幫我哋進入流奶與蜜之地，明白咗神嘅恩典，於是我哋行入呢個生命嘅路。咁然後咧，後面嗰個看字咪即係變咗你兩個重點清晰，將每一個重點發揮，就其他就冇講咁多住啦。你攞到的個要點啊？咁樣講咪會變咗人哋攞到，即係最緊要係攞到個重點啊，係咪？呢個最緊要嘅。OK， 嗱，同埋咧，我哋先發覺你講嘢嘅聲量咧，我就喺度諗，你嘅聲量係咪其實可以大啲咧？可以嘅。可以嘅。咁你不如而家試下講下，即係是但講幾句啦，即係講到進入流奶與蜜之地，即係講下嗰種興奮啊！你試下大。個聲量大一啲，睇定點樣？流奶與蜜之地啊！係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嗱，我哋去諗咧，我哋未進入到噶嘛。當時以色列民係未進入到流奶與蜜之地噶嘛。但係只要你諗起就嗰種內心嗰種嘅開心，嗰種嘅一直以嚟咧，因為已經好多年啦，嗰種嘅渴求，咁真係你會好讚歎神嘅作為。好。依然咧，你嘅傾向比較細啫。嗱，如果你用麥咧，就冇問題嘅。但如果你係即係好似依度咁樣冇麥咧，咁我聲量咧就會唔同咯。因為我知道，如果用冇麥
聽得不清楚咧，就會啲人開始瞌眼瞓噶咯喎。所以喺咁嘅情況咧，你個聲量又要大啲，同埋就算用麥咧，都有一樣要重要嘅，一樣有抑揚頓挫，一樣有激嘅地方。即係就算用麥都好，一樣有呢種嘅激嘅情況。所以呢個鼓勵你更加喺呢方面即係可以更大嘅發揮。其實你講到講嘢上咧係好好嘅，即係你有好多好嘅地方嘅。即係你講嘢一講嗰時咧，聽得出你係有講。分享啊呢種嘅經驗嘅，咁我而家只係提示你點樣能夠捉實嗰個重點，將呢個重點發揮得多啲，其他細節咧就唔好講咁多啦。重點發揮多啲，啲人就感受到，並且咧震撼佢哋喎。前面係流奶與蜜之地，前面係豐富嘅。你睇到有啲基督徒真係生命好豐富嘅，但係見到有啲基督徒好枯乾嘅喎。咁你想做邊種基督徒咧？你想日日都哈利路亞感謝神，充滿喜樂。同埋有咩人有咩問題，你可以為佢祈禱或者幫助佢輔導佢，佢真係改變喎。呢一種嘅基督徒，因為另一種基督徒，哎呀我好多問題啊，哎呀快啲幫我啦，幫完一樣有第二樣啊，哎呀呢樣又唔掂啊咁。嗱有時會咁樣樣喎，你想係邊一種啊？我想問下大家。有靈力。有屬靈嘅力量嘅人㗎係咪？你覺得難唔難咧？有啲咩難阻住咧？有啲咩阻住我哋得到呢種咁？神應許咗呢個流奶與蜜之地呢個咁豐富嘅恩典咧，有啲咩難咗咧？係咪神特登唔俾你咧？疑惑。疑惑啦，係啦。不信。不信啦，唔夠膽啦，係咪？覺得自己唔得嘅。批判咗自己唔得噶啦咁。咁其實你肯踏出咧，你就算做少少，你有信靠神、親近神咧，你就已經進步嘅。咁呢個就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挑戰啦，即係挑戰佢哋進入呢種領域。你想不想啊？你想不想哇？日日都是充滿喜樂，充滿力量，哈利路亞，冇有怕。其實咧，成日揾我的人咧，係好多種需要不同的需要嘅。呢個禮拜都有幾個人揾我，係唔同的需要嘅。咁唔同的需要咧，但係神都幫到佢哋嘅喎。無論乜嘢咧，情緒問題啦、精神問題啦、邪靈問題啦、家庭問題啦、家人嘅問題啦，神都俾我哋有信心。佢咩問題嚟？我咩問題都幫助佢嘅，即係我唔話，喂呢啲唔係牧師搞喎呢啲嘢，你有啲問題你揾邊個啦咁，我唔會咁喎，我就話俾你係可以嘅，即係因為耶穌係凡事都能夠幫助嘅。咁呢、這個你想唔想係咁啊？想，我想啦。嗱，你今日得幫助，你將來想點啊？幫人，幫翻人咯。係咯，阿利路亞，感謝耶穌，好多謝你。